又係一個美好嘅 office day，又係一個美好嘅 lunch time。咁今日繼續同大家一齊鳩噏啦。咁今日鳩噏嘅咧就係講緊人類自虐嘅傾向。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平時同人一齊去睇戲咧，會留意人哋睇咩片種嘅咧？有啲人咧就好中意睇恐怖片咧，覺得好舒壓嘅。咁佢覺得睇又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，突然之間有啲人嚇你咧，你就會嗌完之後咧就好舒壓啦。咁而我呢啲人咧係永遠都理解唔到點解你會覺得舒壓嘅，因為我係睇嘅時候好驚，嗌完都仲係好驚，出到戲院出面我都依然係好驚㗎，好驚我一拉開個肉簾就有個姐姐企咗喺度咁對住我啦，勁驚。但係其實人咧總會係一啲唔同嘅面向，有一啲自虐嘅傾向嘅。有啲人可能揀睇戲啦，亦都有啲好似我呢啲咧就會揀跑步啊、做運動啊，亦都有一啲可能我唔知啦嚇，有啲房間入面嘅特別傾向，佢會覺得好舒壓。咁啊，基本上總括嚟講咧，人類總有一啲自虐嘅傾向嘅，而我唔知道你自虐嘅方法係啲咩啦。咁當然都可以 comment 同我講下啦。但係如果你完全冇自虐傾向嘅話，可能表示你好健康，亦都可能表示你極度唔健康。咁啊，可以自己諗一諗緊你係健康嗰類啊，定係唔健康嗰類啦。咁啊，今日嘅交噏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